我哋有成10年咧冇嚟過山頂啦，咁咧當日我哋就揸車上嚟試一試呢一間 Rajasthan Rifles 啦。呢一間餐廳咧其實疫情之前已經存在㗎啦。咁我哋上到嚟到咧就原本見 OpenRice 佢就有啲 set lunch 咁佢今日閒日啦，佢都係冇嘅，所以價錢咧就比我哋預料貴嘅嚇。佢基本上差唔多每一個 main course 都200蚊起跳嘅。咁我哋叫咗2個啦。呢一味菜咧就係羊肉嚟嘅，咁佢個包咧相當脆同埋軟嘅嚇，佢應該係揾啲牛油煎過下嚟嘅。咁嗰個羊味咧係好出嘅，佢係啲面豉羊啦。呢一碟咧就係一個串燒，咁叫嗰時完全唔為意咧，原來係芝士嚟嘅，咁係3嚿大芝士啦。咁雖然我哋分開3個人食咧，我哋都覺得非常之流嘅，呢一個係唔推介嘅。咁我哋下次嚟到山頂咧，可能會試下其他嘅餐廳，例如 Peak Pizza 啦，或者敏華冰廳嘅。而家基本上可以平遊山頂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 weekday 揸車上嚟，根本就係有標位泊嘅附近，亦都冇乜內地嘅旅客可能上嚟山頂咧，係相對嚟講咧貴嘅。我哋由九龍出發啦，只需要20分鐘咧，行西隧就到咗山頂㗎，咁其實都非常之方便。咁希望你鍾意呢段片啦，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